現樓嘅呢個狀態，即買咧就可以即刻收樓啦。咁你所有手續搞掂咗之後咧，大概1個月咧就可以收樓嘅。咁啊，俾翻個1.5成首期上車啦，按揭嘅話其實都會好快去通過嘅嚇。小中意3時做樓，係咪好犀利啊？如果你個入面咧係直接錄到入嚟喺開大堂嗰門咧，佢呢一刻咧已經係幫你撳好咗啦，連呢一步都慳咗啦。嗱，咁啊呢度咧就望我哋呢個南向啦，係望我哋嘅呢個園林嘅。低層咧就可以望正呢個園林同埋泳池嘅位置啦。咁如果話高層咧就望過去越過前面，即係可以望到前面一片山咁樣咧，佢會非常之舒服嘅嚇。Hello， 大家好，我係 Joey。今期節目咧嚟到我哋深圳坪山嘅呢個中心區嚇。咁身後咧係我哋深圳地鐵嘅14號線嘅錦龍站啦。呢個係我哋嘅 boy 出口。咁呢個位置出嚟咧就係我哋嘅商業啦，馬聯城市廣場。咁有呢個七仔啦、茶餐廳啦，包括一啲食肆啊、簡單嘅呢個購物配套啊、M 記呢度全部都係有嘅。有4-5間銀行喺度啦，咁啊證明呢邊嘅商業價值啦嚇。咁對面咧係一片過嘅呢個寫字樓啦。咁啊深圳坪山咧係以呢個高新科技為主嘅嚇。咁啊以呢個高新科技咧帶動坪山呢邊嘅一個經濟咧，同埋呢個稅收嘅情況咧係非常之犀利嘅。西有南山，東有坪山，咁就係我哋而家企住嘅坪山啦。今日要睇嘅單位咧，叫我哋嘅佳華沙湖廣場。咁距離我哋呢個錦龍站咧，大概600米嘅路程嘅。前面咧係我哋嘅天虹商場啦。咁我哋天虹商場嗰啲商業咧，就喺一路之隔嗰條馬路咧就可以享受到啦。同埋呢邊嘅佳華沙湖廣場亦都係自帶我哋嘅百萬方嘅商業。未來咧係我哋成個深圳坪山最大嘅呢個 shopping mall 嘅。咁呢度咧全部都係精裝現樓嘅呢個狀態，背靠我哋嘅坪山河啦。樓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自帶商業咯。咁從我哋呢邊嘅一個位置翻到去我哋蓮塘口岸咧，僅需係25分鐘、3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啦。通關嘅朋友仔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嗱，咁啊呢度現樓總價205萬起咧，就可以攞低我哋嘅精裝3房嘅呢個單位啦。咁我哋依家過去一齊同大家介紹下先啦。OK， 咁依家我哋睇緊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佳華沙湖廣場啦。咁我哋呢個位置咧，位於我哋深圳坪山非常之中心嘅呢個位置，600米咧就有我哋嘅錦龍地鐵站啦，14號線嘅呢個快線啦。大約咧半小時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羅湖方向啦嚇。咁從呢度錦龍站咧搭翻 E17啦，去翻我哋蓮塘口岸大概係25分鐘嘅呢個車程，交通亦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咁前面咧就係我哋嘅南平快速啦、平原通道啦、偉新沿海高速啦，包括我哋嘅東部過境高速咧，我哋全部都係可以享受到嘅。咁啊，未來呢度咧係我哋30分鐘就可以去翻我哋嘅羅湖區咯喎，40分鐘可以到翻我哋嘅福田區嘅。咁啊，對於我哋過關翻香港嘅朋友仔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咁我哋教育配套咧，有我哋嘅科園啦、科粵嘅一啲實驗學校啦，同埋我哋深圳嘅實驗高中園咧，亦都係屬於我哋呢邊嘅一個教育配套嚟嘅。嗱，咁啊呢邊嘅一個商業啦，同埋我哋嘅呢個教育啦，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好多深圳南山啊，包括羅湖、福田嘅呢個朋友仔喺嗰邊翻工啦，喺坪山居住咧，成個幸福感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嘅，因為呢個通勤咧非常之便利嚇。咁啊，商業咧，我哋小區就自帶我哋呢個百萬方嘅呢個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啦。未來係我哋深圳坪山最大型嘅呢個 shopping mall 嚟嘅。嗱，咁啊，隔離咧，我哋嘅錦龍站就係我哋嘅天虹商場啦、馬聯城市廣場啦。我哋嘅生活啊、購物配套啊係一應俱全嘅，包括一田界嘅4格咧，距離屋苑亦都係10分鐘左右呢個車程。亦都可以坐翻我哋嘅呢個地鐵啦，錦龍站去到坪山圍呢邊一個站點啦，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一田界嘅4格啦。咁啊，包括去翻我哋嘅坪山站咧，亦都可以去坪山圍換乘16號線啦，去翻我哋嘅坪山高鐵站啦，可以去翻我哋嘅深圳北啊、西九龍啊等等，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呢個交通。嗱，咁啊，如果直線距離咧，我哋呢度揸車去到坪山站咧，亦都係10分鐘嘅呢個車程嚟嘅。嗱，咁啊，周邊嘅環境咧就有我哋清風嶺啦。包括我哋呢邊嘅一個坪山河咧，就喺我哋屋企嘅呢個後邊嘅。咁啊，再遠處望過去咧，就係我哋嘅馬鞍山嘅呢個郊野公園啦。咁啊，環境啊同埋呢個空氣質素嚟講啊，都係非常之 OK 嘅，而且又屬於我哋呢個深圳坪山嚇。咁我哋都成日都有話頭講啦，西有南山，東有坪山。咁啊，坪山亦都係做翻我哋嘅高新科技產業園嘅嚇。咁啊，南山已經係非常之成功啦，希望我哋嘅坪山咧有望成為下一個南山嘅呢個高新產業園嘅呢個基地嚇。咁依家睇翻我哋嘅呢個屋苑所賣嘅呢個樓宇情況先啦。咁依家睇緊我哋呢個沙盤啦，樓下呢度咧係我哋百萬方嘅呢個大型嘅呢個 shopping mall，未來咧係我哋成個深圳坪山最大嘅呢一個
大型商場嚇。咁呢度咧係有一座嘅呢個商務公寓樓啦。咁跟住呢度入邊咧全部係我哋嘅住宅嘅。咁啊基本上係47樓到我哋嘅52樓。咁我哋而家買緊嘅呢個住宅嘅話，大概總層高咧係47樓咁樣嘅嚇。咁呢度咧全部係屬於我哋呢個高層嘅呢個視野景觀，亦都係比較開揚嘅。咁啊賣緊咧，依家係我哋主推我哋嘅6棟嘅1、2、3單元嘅，有3個單元樓喺度推緊。咁啊之前我哋嘅3棟咧，亦都係有幾個單元喺度推緊嘅，但係咧樓層選擇性唔係好多啦。咁主要咧喺我哋6棟嘅呢個單位啦。咁6棟呢邊嘅單位咧有83平方，3房1衛，96平方可以做到個3房2衛，113平方可以做到個4房嘅南北通嘅。仲有少量嘅呢個低、中、高嘅呢個樓層啦，可以選擇翻嘅嚇。咁啊，價錢咧喺我哋嘅呢一個205萬起咧，就可以攞低我哋嘅精裝嘅3房單位啦嚇。咁陣間咧會帶大家上去睇翻我哋嘅示範單位啦，同埋我哋呢邊嘅視野景觀嘅。咁睇翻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啦，13個單元樓嘅泳池啦、環園跑道啦、兒童遊樂場全部都有嘅。咁啊，背靠我哋嘅呢個屏山河啦。大門口咧就喺屏山河呢邊嘅一個位置啦。嗱，風水學嘅角度嚟講咧，呢個大門嘅位置亦都非常之好嘅嚇。咁又配備我哋小區嘅呢個幼稚園嘅呢個配套啦。嗱，咁啊包括我哋嘅6棟出嚟咧，係有一個門口咧，3棟嗰個位置係直接穿到去我哋嘅商業街嘅，所以6棟呢個位置咧亦都非常之唔錯嘅嚇。咁啊往呢個方向過去咧，右手邊咧可以15分鐘去到我哋嘅深圳鹽田方向。交通嚟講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依家上到向我哋呢邊嘅園林啦，同埋我哋大門口呢邊啦，同大家睇睇我哋呢邊嘅一個環境同埋視野景觀啦。好啦，咁依家嚟到我哋小區嘅一個正式嘅主出入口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大門口嘅呢個位置啦，話非常之大氣喎，而且咧有人面識別啦，有security喺度看管啦。入嚟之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園林啦，可以睇到呢邊咧全部都係現樓嘅呢個狀態嗱。非常之 OK 喎，而且個外牆方面咧比較簡潔啦，現代風嘅呢個設計會比較襟睇啲嘅。前面嗰度咧仲有一座係我哋呢個公寓嚟嘅，咁下邊咧就係我哋8萬方嘅一個大型商業啦。咁我大門口呢邊咧係向住我哋嘅河嘅，喺風水學嘅角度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招財嘅嚇。咁啊呢度咧係我哋嘅屏山河啦，出到嚟咧就可以行翻我哋嘅成個屏山河嘅呢個綠道啦，同埋我哋呢邊咧有翻嗰啲環境可以俾到我哋去散步嘅。咁呢度咧喺度整緊一條橋，係屬於市政工程嚟嘅。咁啊整咗呢條橋之後咧，後邊嗰個保利嘅樓盤啦，同埋我哋嘅瑞雲府咧都可以直接嚟到呢邊行過嚟，去到我哋呢邊嘅沙湖廣場嘅呢個商業㗎嚇。咁啊呢度咧有呢個工作人員喺度幫淋花啦、搞衛生呢度啦，門口咧仲有噴泉嘅呢個景觀嘅，快遞咧係可以直接送上樓嘅，所以你喺呢度生活咧真係非常之便利嚇。咁我依家入向我哋嘅園林度睇一睇呢邊嘅一個內部環境啦。哇！呢啲園林咧真係非常之舒服嚇，而且你嚟到呢個小區嘅中間，你會覺得成個樓間距咧，佢會比較闊綽一啲嘅。咁啊，中間咧有一定嘅呢個園景去保障我哋呢邊嘅視野啦，同埋佢呢個採光嘅。咁啊，一路沿過嚟咧會有個環形跑道啦。咁呢邊咧係有呢個泳池啦，同埋我哋嘅呢個小朋友嘅呢個碎滑梯啦，遊樂場嘅呢個空間啦，有啲涼亭啦可以休息啦，話仲有瀑布嘅呢個水景喎。嗱咁啊入入出出咧已經有非常之多業主嘅啦，因為呢度咧已經係我哋嘅呢個現樓嘅呢個狀態，即買咧就可以即刻收樓啦。咁你所有手續搞掂咗之後咧，大概1個月咧就可以收樓嘅。咁啊俾翻個1.5成首期上車啦，按揭嘅話其實都會好快去通過嘅嚇。小區咧一共有4個主出入，4個出入口啦。咁我哋而家買緊嘅6棟1、2、3單元啦，喺呢個中間咧就有一個門咧係可以直接行到向我哋呢邊嘅一個商業嘅，所以咧出入咧亦都非常之方便嚇。咁中間呢度咧仲有呢個工作人員咧喺度清潔呢個地面啦，搞衛生啦，呢個環境啦。哇，都唔錯嘅嚇，成個小區呢個管理咧都比較企理嘅。嗱 ，OK 嘅。嗱，咁我哋依家咧就去翻我哋呢邊嘅示範單位度啦，同大家詳細介紹下先啦。OK，咁依家嚟到我哋呢個大堂嘅呢個位置嚇，咁呢個位置咧係全智能化嘅。首先咧會有一個入戶嘅呢個門鈴啦，可以撳嘅，同埋呢度咧係全智能化嘅喎。你錄入咗入面啦，上面呢度咧直接照翻你個入面就可以幫你撳
撳到你個電梯㗎啦嚇。呢度咧係自動開門嘅，不過依家咧可能有啲喺度裝修緊，所以就未去完全開放嘅。但係咧係有咁樣嘅系統存在嚇，後期咧就可以按照呢一個智能化嘅系統啦，為到你去服務嘅嚇。咁呢個咧係3個 lift 位啦，一個係我哋嘅呢一個工程 lift 啦，即係裝修材料嘅。咁2個咧係我哋嘅客 lift 嘅，3 lift 5火嘅呢個設計密度咧亦都係低嘅嚇，所以係 OK 嘅。遠景亦都係做得比較舒服啦。呢度咧係大堂嘅呢個位置，樓底都好高下，成5點幾米6米嘅呢個超高呢個樓底，咁啊相對嚟講咧會比較舒服啲。2樓咧都係抬高式嘅嚇。咁我哋而家上去我哋嘅示範單位度啦，去39樓，係咪好犀利啊？如果你個入面咧係直接錄到入嚟係開大堂嗰門咧，佢呢一刻咧已經係幫你撳好咗啦，連呢一步都慳咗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嚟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啦，咁啊呢度咧係3 lift 5火嘅呢個設計嚟嘅。嗱，咁可以睇到我哋嘅呢個 lift 位啦。嗱，咁啊再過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公區啦。咁啊呢度呢一層咧都係示範單位嚟嘅。咁佢呢度嘅交付標準咧就比較簡裝一些啦，係基本上嘅呢一個硬件設施啦，即係我哋水電啊，同埋我哋呢邊嘅一個牆面啊，全部都係有嘅。但係因為依家我哋睇到咧係樣板間，所以咧就簡單同大家講講啦。咁啊呢度嘅交付咧就比較簡裝一些嘅。嗱，咁啊按照佢呢個風格打造咧，成個單位咧都係非常之溫馨嘅。嗱，咁入嚟之後咧，門同埋指紋鎖好似呢啲咧就一定係交付標準啦，係標配嘅。咁再過嚟咧，其實個廚房呢度咧係有牆體同埋趟門嘅，但係入邊嘅櫥櫃咧同埋電器咧就冇啦。大概就係咁樣嘅，咁就需要自己加裝翻。不過咧都有個好處嘅，咁你就可以按照自己嘅諗法啦，同埋你個需求咧，可以 DIY 啦。咁你加埋呢個櫥櫃咁樣，就算你呢個空間做落嚟呢個櫥櫃嘅話，基本上咧都係4000零蚊，加埋嗰3件套啦，咁樣啦，你都係18000就可以搞掂啦。嗱，所以都 OK 嘅。咁啊，呢啲咧都會有專業嘅人士咧一式過去搞掂嘅嚇，我哋都有裝修嘅呢個團隊啦。嗱，咁好似呢邊咧都可以做翻個大星盤雪櫃嘅位置。咁呢個廚房咧，其實咧會比較密啲嘅。咁啊，如果話整太大嘅呢個雪櫃位置咧，就唔係好好用啦。咁我覺得咧啱啱好咧就 OK 嘅。咁呢度過嚟咧係我哋嘅餐廳同埋我哋客廳位置。餐廳咧標準嘅呢個4人台嘅呢個空間咧都非常之溫馨啦。咁呢度咧，成個開間咧有成3米半嘅，所以咧都幾大下㗎嚇。樓底咧係3米嘅呢個樓底，所以入嚟之後見到成個空間咧都幾舒服下嘅。咁呢個咧係東南朝向3趟門嘅呢個設計下，呢個亦都係交付標準。嗱，咁呢度咧係3趟門嘅呢個設計，跟住咧係東南朝向。東南朝向望向我哋面前嘅呢個遠景咧，就係我哋嘅山景。前面呢條路咧叫我哋嘅呢個平鹽通道下係我哋嘅快速道路嚟嘅，15分鐘咧就可以到翻我哋嘅鹽田方向啦。如果從呢條路去到羅湖嘅話，都係景區係20分鐘、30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呢個羅湖區嘅啦嚇。咁去翻蓮塘口岸咧都係景區係20零分鐘、30分鐘就可以到嘅，所以通關嘅朋友嚟講咧非常之便利，20-30分鐘可以去到深圳嘅市中心。咁呢個露台嘅呢個空間咧，整體都幾闊下嘅嚇，呢個深度。咁呢個做陽台櫃啦、洗衣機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包括呢度你唔風窗，你呢個高度都幾高下，非常之安全喎。到咗我哋嘅頭呢個位置啦，所以都幾安全嘅。嗱，咁啊入嚟之後咧，我哋呢邊咧係我哋嘅休息區啦。咁呢度咧係有3間房嘅呢個設計。咁呢度咧係第一間房，呢間房咧會略大一啲嘅。佢同主露台嘅朝向係一致嘅嚇，因為呢個主人間3邊落床啦，加埋呢個位置咧，入門呢個位置可以做翻個衣櫃啦，同埋我哋呢個收納嘅空間啦。咁你瞓住喺度咧，你呢個位置就可以望向我哋嘅呢個遠景啦。咁佢呢個83平方咧有3個朝向嘅，一個係東南，一個係西南，一個係東北。西南同埋東南咧個價錢基本上係一致嘅。咁啊係西南就望園林，東南咧就望呢個遠景。咁仲有呢個東北咧，亦都係望到園林嘅。嗱，咁呢度咧就我哋嘅第2間房啦。第2間房佢呢個位置嘅話，利用個飄台做到個尾半床嘅位置啦，而且呢個位置咧係偏西少少，所以呢個陽光照翻過嚟咧，西南少少咧呢個位咧，所以咧成間房咧都會比較溫暖一些嘅，尤其是依家冬天照落嚟咧，非常之舒服嚇。包括呢個房間咧，亦都係偏西少少咁樣，但係咧個採光度咧都幾好嘅嚇，因為有光線直接照翻入嚟嘅，雖然有少少遮擋，但係咧基本上唔會影響
呢個採光嘅呢個位置。咁呢個凹位咧偷翻出嚟咧，啱好又可以做翻個衣櫃收納櫃嘅位置啦，或者飄台做翻個半櫃啦，擺翻個軟墊啦喺度睇下書啊、休閒啊都非常之唔錯嘅，好舒服。嗱，咁呢度咧就洗手間啦，洗手間咧佢分開嘅兩段式嘅呢個設計嚇。咁洗手台喺出面咧，入邊係沖涼嘅位置同埋馬桶嘅位置嚇，企缸位置咧都幾闊下嘅。咁可以做到個分段式嘅呢個設計啦，有明窗嘅呢個設計通風。咁啊，廚房同埋廁所呢度全部都係有明窗嘅。咁啊，講翻我哋呢邊一個朝向啦，東北朝向咧會比較平啲嘅，總價205萬咁樣咧就可以攞低啦。咁東南同埋西南咧喺215萬咧到我哋嘅220萬左右啦，就可以攞低啦。其實個差距唔會話好大，但係東北咧會比南向嘅呢個朝向咧平翻個10萬蚊嘅，所以咧都非常之有性價比，而且都可以望到園林嘅。咁同埋咧東南同埋西南嘅呢個貨量咧都唔係好多，一般喺40零層啦，10零層嘅話仲有2套嘅呢個貨量。咁啊，如果低層嘅話仲有少少嘅呢個2、3套咁樣嘅貨量，所以總數加埋 total 咧都唔係話太多嘅嚇。咁我哋嘅1、2、3單元咧都係有唔同嘅呢個樓層可以選翻啦。咁好似我哋嘅3單元嘅話，83平方嘅選擇性咧會比較多一些嘅嚇。咁啊呢個咧係2單元，因為全部都係現樓嘅狀態啦。咁你想去睇邊一套啦？或者係想睇翻個實景啦，或者係你想快啲收樓啦，都係 OK 嘅嚇。咁啊呢度咧就總價就205萬起咧，就可以攞低呢套3房1衛呢個單位啦，帶埋間裝嘅呢個交付。咁我哋依家去睇翻我哋下一個94方嘅呢個單位啦，咁佢會比呢個咧多咗個洗手間嘅。直退和着月冷風和霜，夜雨的狂想，野花的微香，伴我星夜裏幻想，方知不用太緊張，沒法隱藏這份愛，是我心情深似海。一生一世難分開，難改變一再，讓你的愛伴心內。潮汐退和着月冷風和霜，夜雨的狂想，野花的微香，伴我星夜裏幻想，方知不用太緊張，沒法隱藏這OK， 咁睇翻我哋最大嘅呢個單位啦，113平方嘅呢個4房南北通嘅呢個間隔。咁呢個咧南北通咧，佢成個對流風，佢成個屋苑嘅內籠咧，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嚇。咁啊入嚟之後呢個位置咧，其實係有一埲牆啦，加埋一個房間嘅呢個空間啦。咁其實呢埲牆可以利用翻做翻一個鞋櫃啦、入戶櫃嘅一個收納空間都 OK 嘅。咁呢度咧係實質係有一道門嘅呢個交付啦。咁入嚟之後睇翻我哋成個空間啦。利用咗個飄台咧，其實都可以做翻個米半到米8嘅呢個床嘅位置啦，即係8尺床都可以做到嘅。咁如果話呢度做翻個書房啦，一個收納空間啦，整體都 OK 嘅，比較四隻。如果有啲興趣愛好嘅話，中意書法啊，包括呢個琴房嘅話，彈琴啊、拉小提琴啊呢度啊，成個空間都可以做翻個功能室咧，都非常之 OK 嚇。咁入嚟之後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廚房嘅呢個位置啦。廚房咧其實交付咧都係有牆咧有門嘅呢個位置，內籠咧依然都需要你去 DIY 嘅。呢邊可以擺翻個雪櫃嘅呢個空間啦，L 字型嘅呢個設計，或者係好似咁樣做翻個吧台延伸嘅，因為呢啲中島台咧係有現成買嘅。中島台嘅話，你有個吧台，跟住個台咧係可以伸縮咁樣嘅，你可以拉長少少，跟住平時2、3個人嘅話，又可以縮短少少咧，咁樣都會比較實用啲，同埋對於成個空間感咧，都會比較闊綽一些嘅嚇。如果人多嘅話，又可以拉出嚟做翻個大嘅呢個家庭聚會啦。嗱，咁呢邊咧就係睇我哋呢個遠景嘅。咁啊前面呢條路咧行出去咧，直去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嘅一個平延通道嘅呢個方向嚇。咁呢一個方向嘅話，佢係朝住我哋嘅呢個東北向嘅，東北西南咁樣南北通嘅。咁啊往前面呢個位置行前少少600米咧，就係我哋嘅錦龍站啦，交通非常之方便嚇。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3米6、7左右啦，呢個開間都好闊噶啦，佢會比頭先嗰個96平方嗰個單位咧會再深一些嘅。咁呢度咧係主露台3趟門嘅呢個設計嚇。咁呢個位置咧就望我哋嘅花園嘅，高樓層少少咧就可以望過去後邊嘅呢條屏山河嘅呢個方向嘅嚇。
咁啊後邊呢度咧就係屬於我哋嘅保利明月南岸嘅呢個屋苑嚟嘅。依家買緊咧就後邊嗰一邊嘅啦。嗱，咁佢嗰度咧依家呢度咧係整緊一條橋，到時喺呢條橋咧就可以行過嚟到我哋嘅佳華沙湖廣場呢度啦。咁啊呢個發展商嘅話，亦都係規劃咗成8萬方嘅呢個大型嘅商業，係成個屏山最大嘅呢個商業嘅嚇。樓下呢個泳池啦，同埋兒童遊樂場嘅觀景啦，亦都係非常之有保障。小區亦都係自帶我哋嘅幼稚園嘅呢個配套嘅。行到最尾，我哋睇下我哋成個露台嘅呢個位置嚇。咁呢個露台咧有成5米幾嘅呢個長度，都好好用噶啦。如果想通埋過嚟咧，成個客廳咁大咧，亦都可以推埋出嚟做翻個風出落地玻璃咧，都唔錯噶嚇。咁我哋再入嚟睇一睇我哋嘅呢個其他休息區啦。咁呢度咧係有3間房嘅，因為其實係示範單位。其實如果你最真實做嘅話，你可以按照呢個方向做，但係咧你個空間其實會冇咁實用。但係呢度咧係比較奢華嘅少少嘅，因為佢好多嘢都係擴大咗，變咗一個開放式嘅呢個設計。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嘅呢個位置啦。咁啊4尺床當然都係冇問題㗎啦。呢個位置亦都係望我哋嘅呢個遠景嘅。咁你平時可以唔開呢道門啦。咁因為呢個北向咧，其實個風會比較大啲嘅。但係呢個方向如果你高樓層咧，係越過去前面呢邊嘅，因為你步行去到對面咧就有天虹商場啦，仲有我哋一啲休閒嘅呢個娛樂中心啦，同埋咧佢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地鐵站噶啦，600米行過去非常之方便嘅。咁到時我哋成個小區嘅呢個商業完成咗之後咧，其他人咧全部都要嚟到我哋呢邊嘅一個商業咧去行街嘅嚇。咁呢度係一個公寓嚟嘅，但係你直面咁樣推出去咧，其實係唔會俾佢遮住嘅。反而你高樓層咧，揀翻個30-40樓嗰啲咧，望出去咧就都會好開揚，冇咩遮擋嘅。但咁我再褪出嚟，我哋睇睇我哋呢邊嘅一個其他位置。咁呢個係我哋嘅洗手間。咁呢個洗手間咧就啱先我哋去咗露台嘅呢個位置嚟嘅。咁呢個就推唔到出去啦。嗱，咁啊可以喺嗰邊咧自己利用翻做翻個開放式，將嗰個廳咧通鋪出去咧都可以嘅。咁呢個位置嘅話就留翻啲通風咧就可以嘅啦嚇。嗱，咁呢個3段式咁樣啦，該室分離啲全部都可以做到嘅。嗱，咁呢度咧就我哋嘅第3間房啦。咁第3間房呢個位咧亦都可以睇到花園景嘅。嗱，咁啊呢個位置咧，但係你高樓層少少咧就望出面嘅呢個位置啦，咁樣望出去就會比較開揚啲嘅，咁樣推出去嘅。嗱，咁啊如果低層咧就可以望到嗰個河景屏山河嘅呢個位置。嗱，咁呢個位置咧基本上咧都係要利用翻個飄台做翻個休息區嘅位置，但係咧都冇所謂嘅，因為其實你都係瞓覺啫，其他嗰啲位置其實唔係太重要。反正咧就你利用咗呢啲做翻個榻榻米咧，就會多翻一啲收納嘅呢個位置啦。下邊可以櫃筒可以拉啊嘛。咁呢個咧係洗手間，洗手間佢呢啲位置嘅話都可以做到乾濕分離，3段式基本上 OK 嘅，真係好似酒店式嘅感覺。轉個彎全部玻璃，因為全部玻璃咧會覺得成個空間咧會比較擴大啲嘅，所以發展商都好有心機嚇。嗱，咁啊呢度咧就望我哋呢個南向啦，係望我哋嘅呢個園林嘅。低層咧就可以望正呢個園林同埋泳池嘅位置啦。咁如果話高層咧就望過去越過前面，即係可以望到前面一片山咁樣咧，佢會非常之舒服嘅嚇。咁呢個方向咧中間位置，我覺得屏山比較核心嘅位置啦。嗱，屏山有呢個錦龍站呢個區域咧，基本上都有幾個樓盤嘅，好似我哋啱先講嘅保利明月南岸啦。咁我哋嘅呢個瑞雲府咧都喺我哋後邊嘅。咁呢個咧係佳華嘅呢個沙湖廣場啦，前面嘅呢個博物雅苑啦，都係我哋嘅呢個錦龍站周邊嘅片區嚟嘅。咁佳華沙湖廣場呢度咧，佢其實個價錢對比我哋嘅瑞雲府啊或者係保利嚟講咧，個價錢會略高少少嘅。同樣3房1衛咧，呢度咧去到成83平方嘅單位，可能其他單位咧70幾平方啦，已經係可以做到啦。價格咧係150萬左右。咁而呢度咧要去到205萬最低嘅呢個價錢，其實咧差距已經係差咗幾十萬啦。但係買呢度咧，其實好大一部分咧係因為呢度嘅商業價值啦。咁啊，其實呢度對於位置嚟講嘅話，呢度咧去比我哋其他樓盤去錦龍站咧會再近一些嘅，因為你直接過條馬路行過去就係我哋嘅呢個地鐵站嘅呢個站點啦。目前嚟講咧，你亦都可以享受到對面天虹嘅呢個商業嘅呢個配套。咁呢個沙湖廣場呢邊有商業咧，預計喺今年年尾到明年年頭，即係27年年頭、26年年尾咁樣咧，會慢慢去開業嘅，因為依家喺度招商當中。咁可以話咧，佢呢度開成咗之後咧，係成個屏山最大嘅呢個商業中心嚟嘅啦嚇。咁已經係非常之巴閉，因為依家最大咧係一田價有4間。
咁就算我哋依家仲未開城啦，我哋依家去一田界嘅世界咧，都係10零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噶啦嚇。咁如果係自駕嘅方面嚟講咧，咁呢度咧去翻我哋嘅呢個鹽田啦，或者係去翻我哋嘅羅湖蓮塘方向咧，都係勁衰係20幾分鐘、30分鐘之內，全部都可以去到啦。比較合身嘅位置，因為佔住呢個通道快速通道嘅呢條路嘅呢個位置咧，所以位置咧會比較合身一啲嘅。地鐵站就喺隔離啦。咁如果唔想揸車啦，亦都唔想搭地鐵啦，可以點咧？我哋坐翻我哋嘅呢個錦龍站呢度咧有個站點，咁啊可以上車去 E17呢個站點咧，大概25分鐘咧就可以直接到我哋嘅蓮塘口岸落車過關翻香港，非常之方便，多條路線嘅選擇啦。咁如果呢啲咧我都唔想坐，我今日咧比較趕時間，我想坐其他方式得唔得？高鐵距離我哋呢個屋苑咧都係僅需係10分鐘嘅車程咧就可以到達高鐵站㗎啦嚇，咁或者直接 call 車去到蓮塘口岸咧都係僅需30分鐘。佢呢度嘅價錢咧足足比人哋多咗成幾十萬喺度嘅嚇，所以呢度咧買嘅係一個未來嘅潛力啦，同埋佢嘅一個發展嘅呢個價值嘅嚇。咁啊，如果居住嘅舒適嚟講咧，我相信呢個樓盤咧嘅成個舒適感咧都係比較好啲嘅，因為現樓嚟講啦，唔需要去等待啦。同埋咧現成嘅呢個大社區嘅呢個配套服務啦，俾到你去享受嘅商業咧，亦都係現成嘅嚇。咁啊，等待呢邊嘅商業咧慢慢發展再成熟一啲咧，我相信呢度咧會相對應咧會再保值同埋再升值咁樣嘅，都係有一定嘅呢個空間嘅嚇。不過咧，佢呢個實用率確實係低少少嘅，咁同埋個裝修咧確實係唔夠豪華啦。咁啊，保理咧亦都算簡裝噶啦，但係佢對比瑞雲府咧都係差咗一橛嘅，因為瑞雲府嗰啲裝修咧確實係比較頂級啲嘅，好多都係用咗一線材料啦，而且係開放式廚房等等嘅一啲交付標準咧係比較高卡士啲嘅，而且係屏山首個新規住宅，所以咧佢嘅一個實用性啦、質素啦會比較好一些啦。但係因為佢依家係啱啱開始賣嘅，同埋咧佢嘅一個交樓嘅時間會比較長啲，所以咧佢會對呢個成個消費者嘅一個選擇咧會有一定嘅呢個影響嘅。不過我哋都可以過嚟現場睇一睇，感受下呢個周邊嘅環境，睇翻呢幾個樓盤實體嘅呢個感受啦，再去決定咧，亦都係 OK 嘅嚇。咁大家想實地考察啦，歡迎聯絡 Joey啦喎。咁啊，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